睡前一蘋果咧，醫生就賺唔到麵包錢。其實所有水果唔單止蘋果，我哋都要應該係食。就話如果你食緊薄血丸嘅人士咧，就唔好食咁多牛油果。上次同大家講到美食，今次就同大家講一樣嘢叫做食山。食山咧，好多人一定諗到食魚生、沙司米啊嘛，係嘛？沙司米都幾好食嘅，我都中意食嘅。咁啊，沙司米咧，好多人好懷疑話，我哋中國人嘅傳統一定要食熟嘢，啲嘢煮唔熟啊，咁鬼生會唔會有病菌？就唔知道咧。喺日本嚟講咧，食佢哋嗰啲沙司米咧，佢啲沙司米係經過咗係零下幾百度凍死晒啲細菌，將細菌凍死仲健康過將啲細菌煮熟，所以其實係好衞生㗎。又係咩凍死啲細菌解凍咗之後咧，然後嗰啲魚咧仍然保持佢嘅鮮味，所以呢個係食魚生嘅好處。所以你問題主要就話食魚生有冇唔健康嘅情況咧？就係睇嗰個處理嘅過程。如果你日本食咧就好安心嘅，因為日本人通常咧係比較嚴格處理嗰啲魚生。嗱，喺香港咧就每間鋪頭唔同，最緊要睇佢個處理過程究竟係咪夠衞生。不過而家又唔同啦，因為而家日本咧，因為有咗呢個所謂叫做放出呢個核廢水，有好多人擔心嗰啲魚生咧染咗呢啲污染。變咗有核輻射嘅嗰個污染咧，變咗食魚生已經唔係咁安全。咁呢個係題外話咧。因為而家所講嘅食生咧，主要個生字係指有生機嘅食品，係主要係講水果，係嚟自素食主義裏邊講嘅食生就係食水果。食水果有咩好處啊？